咩節啊？好有關係喎，我隔離嗰個。又好有感覺。係啊，咁然之後我哋嗰啲唔係母親嘅，都可以送禮物俾自己㗎，錫自己，或者送俾你嘅媽咪啦，係啦，我覺得送長輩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我覺得會好開心嘅，係啦，OK。你都係一個節日嚟嘅。係啦，咁公司咧都會有特惠嘅咧，就母親節嘅喎，所以今日咧我哋要通知大家，因為今次係有史以來最優惠，最大嘅優惠，大家買咗未咧？我買咗啦，已經。都買咗啦，一啲熱愛嘅朋友已經即刻當日準時校鬧鐘搶報去，因為好驚。係啦，因為今次係超級抵嘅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有一啱啦，同埋沙包呢一個補充裝3080咁同以往一樣嘅。係啦，但係今個月係多送，今次係母親節咧就會多送咗一支3A Retinol 嘅 Serum。呢個我哋 AR 價都要買550蚊㗎。係啊，好抵啊！係啊。即係話咧，無啦啦咧，你就平咗一樽 Serum。哇！今次母親節真係好優惠。咁呢支點用咧？嗱，記住喎，有好多朋友用錯咗，用咗彈彈珠自用佢，記住冇，佢一定係用最抵最抵最抵。係你爽膚水之後咧，係啦，你平衡水之後咧，你個皮膚 ready 啦 ，ready for 一啲精華嘅，係啦，精華改變你7日改變效果，就即刻用我呢個先。冇錯。咁等呢個吸收咗，總之係等佢吸收咗先，然後我哋就加倍彈。咁你哋記住咧，藍珍珠同埋呢個3A係同一個系列嚟嘅，其實都係 True Face，所以係1+1 over 2嘅。仲有我會建議話就加埋面霜，其實係啦，即係同一個系列，係啦，同埋而家開始天氣熱啦，咁啊我實會開冷氣嘅。咁咧呢一個 Uplift Cream 咧，我仲會再加投資少添，係啦，咁啊必備嘅。咁如果你想Uplift Cream點買咧，同我哋聯絡下。咁至於咧今次個優惠咧，仲有嘢送嘅喎，咁就完㗎啦。仲有小鳳姐手頭上有一個好緊要嘅滿額禮，緊要嘅呢個滿額禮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如果你有 ARO 嘅話咧，買滿2000就送啦。如果普通嘅冇 ARO 嘅朋友咧，買夠3000都送，所以你買呢個兩套咧就一定有得送啦。係啦，兩套咧就好划算。其實買兩套，因為6000。係啦，有3套，有優有3套。咁入邊有咩咧？一定要用㗎，因為咧，Ivy 姐成日都話俾我聽，哇！朝頭早咧有時呢啲咧吸收唔到啊。係啊，咁咧就有2支細嘅 N 一定要加。係啦，咁我就一定有1支即係手袋嘅呢一個，因為同埋細支咧，同埋咧而家天氣咧好熱㗎嘛，同埋有出入冷氣就好皮乾。我哋去旅行就好明白。係啦，咁我就一定會帶1支係手袋。第一次用 N 係用得咁快。係啊，我記得加拿大個 Lida 男士，佢話1支 N 噴咧，你應該將佢分4格，一個禮拜咧你應該用完1格，1個月咧你就應該用完1格。有啲朋友咧未開始用標籤或者佢用標籤咧，佢覺得話吸收唔到咧，我淨送1支俾佢，我話1支啊，唔係細裝喎，係大裝，我話你一定1個禮拜用晒佢之後咧，你就翻嚟就會中意，係啦，你就會吸收到啦。咁另外尤其是搽完蛋蛋珠咧。同埋做完 boost 咧，我就會一定用 M 噴，噴到濕晒，令到佢吸收。跟住我就按摩，係啊。我知阿 Chris 咧都話咁樣咧效果好好多。係啊係啊。尤其是有啲朋友咧話，我知用完咧一啲精華咧，好容易長粒粒咧，其實你係冇吸到老底。咩擦齒膠，佢哋未乾晒。其實你哋搽任何嘢咧，你搽咗之後咧，其實你拍讓吸收，係啦，你就唔好搽咗之後你會捽。因為咧，你皮膚吸收唔到，你仲捽咧就好似擦齒膠咁咯。係啦，咁咧 N 噴係一樣好幫，緊要㗎。你噴咗 N 噴都係拍，都係唔係捽嘅。係啦，或者咧你用彈眼珠嘅時候咧，有啲手勢咧就啱啱會夾。咁我哋講埋呢個先，6000咧，除咗送3套之外，仲有嘢嘅喎。係啊，仲有抽獎啊！萬一唔好彩抽到個頭獎，你就會好興奮。嗰2支 N 噴咧，仲有我哋黃牌嘅 Enhancer 2支。哦，呢個好緊要，都係頭戴住，因為有蚊咧，蚊叮蟲咬啦，同埋都可以保濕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就成日講一個，如果你6親咧，你即刻搽 Enhancer，你唔會起水泡嘅，同埋唔會發炎，唔會痛，係啦。咁呢個好緊要嘅。係啦，咁仲有一個咧，我最中意嘅，呢個好緊要，包裝嘅 cream，係啊，我有碎型非常中意啊，尤其是有7包嘅，係啦，有7包，咁我覺得去旅行係非常之好，你唔使大啱，用呢個紙可以裝載，係好好用，我非常好用呢一個，尤其是我哋成熟型嘅皮膚
膚係好啱用嘅。有蜂王霜㗎，水凝霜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咧係好值得推介嘅，尤其是去旅行。係啦，而家好多人都瘋狂去旅行啦，所以咧，暑假啲小朋友開始放假，咁咧做媽咪嗰啲咧，記得備翻幾 pack 俾自己啦。冇錯啦。咁咧記住咯喎，你買兩套係最抵嘅，因為仲有抽獎。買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喺優惠券嗰度見到2張抽獎券㗎，到時就用嗰個嚟抽獎㗎啦。咁如果你嚟唔到咧，記得通知我哋幫你手抽喎，好緊要㗎，好緊要呢個。好，咁我哋講一講咧點樣用大眼珠效果最好，尤其是咧去虎紋喎。係啦，呢一個。冇錯啦，咁啊成日驚跌落嚟呢個先，係啦。頭先張老生講咗，係啦，我哋最緊要咧係呢一個位紋嚇，呢一個位顴骨下面呢個位跌落嚟咧，就你會連木偶紋都出埋嚟㗎啦，因為成個跌，所以我哋 make sure 呢一個位唔好跌。咁咧其實咧顴骨下面呢一個位咧有一個圓嘅。當我哋咧做呢個倍彈啊，或者你做搣咗之後啦，係啦，或者你哋做 boost 任何嘅嘢啦，你就搣咗之後，你就滴一滴喺呢個位，滴一滴之後咧，咁咧你就用手指咁樣滴向上滴，或者揸住佢，即係你揸住佢咧就 make sure 你係向上，係準確，係啦，做啲。尤其是咧，你喺呢個位按壓嘅時候咧，按壓到穴位咧，你會發現係冤嘅，咁你呢個位係最緊要，咁你就 make sure 呢個位要向上。因為我有指甲就難啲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冇留指甲嘅人咧，你就揸住佢，揸實佢，因為揸實佢，你必須係揸到呢個位啊，係㗎，同埋咁你可以按嘅，即係你按下去。如果譬如好似係我有手甲咁咧，我就會用中指向上呢度滴，係啦，向上呢度滴，再嚟呢度，咁其實令到你呢個位咧唔好跌落嚟啦，同埋你呢啲位都會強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咧個虎紋已經嚴重㗎啦，咁你可以先按一按鼻頭呢個位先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度都有個穴位嘅，大家可以按按鼻頭，鬆咗呢個，係啦，鬆咗呢個位，因為你唔鬆咗呢個位咧，佢入唔到去啲精華，咁你就鬆一鬆呢個鼻頭，跟住你就好似頭先話啦，你要按上去，呢個記住係個力向上嘅喺呢度，咁如果你夾到咧，即係你指甲夾到咧，你仲可以咩咧？令到即係幫嗰個蘋果肌做咗運動。當然啦，你用 low waist bar 更加好啦，喺嗰啲位停一停，打一打 ，boost 都好正。係啦，好似上一次 boost 小鳳姐同阿姐姐教咧喺呢啲位停，一直係停一陣，然後至慢慢去到發筋。咁你發覺咧事半功倍。大家停嗰陣時就唔係咁樣停，係咁樣。係啦，向上嘅，記住呢個係巧妙嚟㗎。提大家行呢一個位係要嗱，你喺度停咗啦，呢個係要向上嘅。如果冇指甲嘅朋友咧，就可以揸實佢，再嚟先喎，揸實佢。然後你個拇指個位咧就會頂住呢一個位啦，咁揸實佢。如果有指甲，好似我咁樣，就唔好整到塊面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咁樣。係啦，用呢個石頭應該好。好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記住3A係先搽，同埋3A記住係夜晚至用㗎。朝頭早咧，如果你會曬太陽，因為而家開始熱啦，天氣緊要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就係夜晚用。係啦，除非你個防曬做得非常之好。今次有防曬喎，韓國嗰隻，大家記住買翻，記住係啦。咁係我收翻到貨㗎啦，記住係啦，因為佢最好就係你比喺韓國買更加平，400蚊2支，大家一定要體驗嗰個，好容易用，仲有用嘅時候記得熬下佢，因為啲防曬都唔沉底啊，變咗下邊就跌咗㗎啦。係啦，咁記住。條頸咧係要用埋3A嘅，我會建議大家，因為呢啲位咧唔覺意影相咧，你就會覺得咦巢咗啊！因為上次咧，大家唔好諗住用一滴，即係我話俾大家聽，既然係送咧豪啲俾自己，我係用3滴嘅。我發現用1滴同3滴個效果係好唔同。如果你見到阿村長嘅變化咧，你就知道係要多啲啲。阿 Joey 都係，Joey 話用5滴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所以咧係咪好襟用嘅？因為用1次，我係襟盡嘅3個襟盡。咁我自己咧就會搽埋頸呢啲位啦，夜晚係啦，然後做一做呢啲輪廓呢啲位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再搽係啦，然後至搽大眼珠喎，記住唔可以調轉嚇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好容易敏感。記住3A係最抵嘅，係啦，會令到你咧立即咧，哇7日就唔同晒緊節。咁今個月母親節仲有一個特惠，哇好緊要呢個特惠，因為咧我哋去完昆明去完香格里拉，沿途就好需要啦，旅行必備㗎呢個真係。尤其是搭長途車咧，其實冇咩做咧，我就會做心包經咯。係啦，今日都做咗啊，因為咧個輪廓線咧會出翻啦，塊面會緊翻。嗱，做心包經咧就係好簡單嘅啫，就用 activating gel 啦。嗱，我擠咗少少，擠咗2粒花生米先。
咁我就喺個掌心度做咗，即係撈勻佢先啦。然後咧我就做手指嘅末梢神經線，係啦。咁我就通常做5至6下啦，慢慢做啦，慢慢做。做完之後咧，我追勻咗啦。我有時會做埋呢一個客服嘅，咁就因為你食得嘢多，去旅行會啦。咁同埋咧嗰個免疫會好啲嘛，去旅行。咁我就揸住佢之後咧，我就開第二部機，就擠晒4粒花生米，或者我擠1條喺手，係啦，就做心包，就一路做，係啦，咁做上去咯。咁做嘅時候咧，咁我通常係做5分鐘嘅，咁咧就做埋呢度上邊，做埋呢度下邊。咁每個位我就推得慢啲啦，咁然後我就大約係做8下左右，咁然後就再數翻。咁啊做完嘅好簡單嘅咋，係啊。咁你計埋呢度做末梢神經3分鐘，即係一隻手做8分鐘。係啊，好簡單。但係就好精神啊，其實成日都個樣又要打卡影相都 OK 幾好嘅。係啦。咁我今朝咧，因為趕住出嚟啦，琴晚又瞓得麻麻地啦，咁我會點咧？我朝頭早起身咧，即係我通常見自己樣衰衰咧，我朝頭早就會做呢件事。即係你去見朋友好啊，或者你夜晚出去食飯啊，個樣要好啲啊，咁你可以咧即刻咧就放一部機啦。咁我就會爛嘅，我冇咁仔細，擠一啖呢度擠一啖，咁我就會拉一拉佢，然後就放住，跟住就放3分鐘，唔理㗎啦，放完3分鐘拉幾下啦，記住呢個好緊要㗎，一定要拉。放完咁我會拉一陣，拉10下8下，跟住做第二隻手，咁咧你就會發覺成塊面咧，即刻呢啲輪廓線咧就會收翻好多。大家知道我床搭機啦，落機之後咧去酒店個樣係咪死咗大半？咁咧我就會即刻做一做，然後先出去咁啊再見人。咁呢個咧超抵啊！因為今次個特惠咧，即係講下先個 gel 好簡單。你有 ARO 就會有特惠喎。如果你有 ARO 嘅話咧，咁咧就買3支，係嘛？多嚟呢度多啲，係啦，買3支送1支，係啦，咁係100,001千齊頭，係啦，咁就平時係3支1,000啊嘛，咁而家係你1,000有4支咯，係啦，250蚊一支，哇，真係好抵啊！好抵，咁呢個都係一樣嘅，係啦，都係買3支送1支，有 ARO 先係嚇，記住嚇，所以咧。大家 ARO 嘅朋友係咪覺得我哋好開心？係啊，好開心係啦。咁我最近咧買咗，我旅行都有帶佢，不過太忙啦，因為大家。咁我就會點咧？我會刷牙洗面嘅時候做一樣嘢，就綁咗個肚咧，就做神經啊。因為咧可以鋪到兩架機嘅，咁我前邊咧就做住肚啦，後邊就做住個神位啦，跟住咧就反轉做另外一邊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咧。去到坐得多車啦，咁你啲位咧就會攰啦嚇。咁我哋年紀，我自己個腎先天麻麻地嘅，咁個腎會陽啦，過濾又麻麻地啦。咁我發覺咧做咗，我其實做5至10分鐘嘅咋，好短嘅咋。即係你刷牙洗面嘅時候，佢撳掣咯，大家有睇到我 Facebook 撳住掣做住面，然後執行李係咪？幾簡單，好忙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咧今次好優惠，大家可以善用呢個嚇，同埋送俾媽咪好。因為老人家要以做開仔生仔，係啊，開仔生仔咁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另外一件事就仲好實嗱，見到我哋成日都雙機啦，咁有啲朋友得一架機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想雙機，我覺得呢個月都係一個好機會喎，因為咧平時咁樣一套係啦290咁仍然都係290，但係咧。就另外送多1支張同埋1支絲襪喎，送多幾百。即係話咧，你有一部機，然後各每樣2支。咁我覺得如果你話我一部機，我覺得好好用，我想買多部，我覺得今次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機會嚟嘅。同埋咧，記住加夠3000，咁可以買多支大嘅 M 噴啦。係啊，咁咧你就夠3000啦。咁我啲朋友可以抽獎啦。係啊，有個抽獎，或者你冇 ARO 嘅咧，你可以送埋頭先嘅滿加禮啦。因為夠3000咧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善用啊嘛。嚟緊咧，我哋仲會有一個短片睇。密切留意，因為咧我隔離呢個咧就去完旅行翻嚟咧瘦咗啊！係啊，呢個好緊要喎，我覺得，因為咧旅行咧即係我哋亂咁食嘢噶嘛，即係雖然係有多啲有食，但係我哋個量已經 over 晒㗎啦，係啦。咁我翻到嚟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冇乜點肥嘅，但係因為我女好耐好多人冇見我啦嘛，佢話你真係瘦咗喎，點解你可以去旅行仲瘦？琴日見到我媽咪咧，仲要特意話俾我媽聽，佢話你睇你個女去完旅行翻嚟仲瘦咗啊，所以真係瘦咗好多，好得意係啦。咁我就覺得我哋係啦，我哋會話俾大家聽點樣要做啲乜嘢。另外係點樣令到自己咧喺大吃大喝嘅日子咧都可以保持到咯，排便暢順。大家好緊要，大家都好熱愛我呢個行為，佢哋啤住我係啦。點樣令到你自己嘅腸胃啊、循環啊各樣都好，即係你食幾多都係可以係啦。
嗰個量都係出翻嚟嘅，即係你冇儲積，係啊，冇儲積到係身體。我覺得呢件事係非常，唔好話靚唔靚先，起碼你個腸道健康咧你就贏咗㗎啦喺健康上面。係啊，我覺得呢件事好開心。同埋你有 quota 再食，因為頂住食。係啊係係。好，咁啊，密切留意我哋啦喎，今日到呢度。好，拜拜。快啲落單啦，唔係冇貨啦。係啊，好緊要。拜拜。